一到咗夏天呢，就特別中意食呢啲清清爽爽嘅甜品噶啦，尤其是係呢個馬蹄千層糕啊，Q 彈爽口啊，真係超好食噶。而家呢，娟姐就將佢好食嘅方法分享俾大家。首先呢，第一步我哋就先嚟稱粉先。咁呢，娟姐用到嘅呢個呢，就係星洲牌嘅馬蹄粉，呢度250克，焦糖部分嘅呢，用到就150克，等陣剩得100克呢，就係用嚟做椰漿個部分嘅。呢個焦糖嘅呢，就稱好啦，150克，然之後呢，再嚟稱呢個椰漿嘅。啱啱好嘅100克。嗱，點解焦糖呢部分呢要多翻少少呢？因為呢，等陣我哋做千層糕啊，底面嗰一層同埋最上面嗰一層呢，都係要用到焦糖嘅，所以呢，焦糖呢部分嘅粉呢要多翻少少噶。150克嘅馬蹄粉呢，我哋就加入500克嘅常溫水去攪勻佢，攪拌到佢冇硬塊嘅時候呢，我哋再過篩，咁樣呢，就可以充分將啲馬蹄粉攪溶晒佢啦。嗱，依家呢，我哋嚟準備焦糖嘅嗰部分，咁呢，準備一個細嘅平底鑊。再加入呢150克嘅白砂糖。啱開始呢，我哋先用中細火煮到啲糖呢邊邊開始起焦糖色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慢慢轉動呢個鑊，等佢受熱更加均勻一啲。我哋仲可以攞個筷子慢慢去撩一撩佢，盡量唔好用太大動作去攪拌，等佢慢慢咁樣溶解就得啦。全部煮溶晒呢，就唔好再開火去煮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再加入400毫升嘅滾水入去。呢度注意啦，一定係要滾水先得嘅，因為加入凍水嘅話呢，佢啲糖會結埋一嚿一嚿嘅，咁樣呢，就可以煮出好靚嘅焦糖出嚟啦。我哋畢馬蹄粉落去嘅時候呢，我要先攪勻下佢啊，唔係嘅話呢，啲粉好容易沉底，等陣就唔均勻噶啦。我哋用湯殼筆1湯匙嘅粉漿，然後入到嚟呢度，落嚟嗰陣呢，一定要攪勻佢啊。加入咗馬蹄粉嘅糖漿呢，就會慢慢變得黏稠一啲。趁佢仲熱嘅時候呢，我哋將佢快速倒入啲粉漿嗰度。嗱，經過啲熟漿沖落嚟之後呢，我哋經過攪拌，咁呢個就成咗生熟漿啦。等陣蒸嗰陣呢，佢就唔會沉底嘅。所以呢，呢個又都係千層糕做得成唔成功嘅重要嘅一部分啦。而家呢，生熟漿就做好啦。咁我哋缺咩呢？就缺馬蹄。咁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將啲馬蹄倒埋入去。做馬蹄糕又好，或者係千層糕都好啦，其實佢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呢，馬蹄我就比較中意切嘅，因為呢，切嘅話呢，佢嘅口感會更加爽脆一啲㗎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咁樣再剁碎下佢，唔好切得太碎，好似咁樣有啲顆粒感就更加好食啲。跟住呢，再將佢倒入焦糖呢部分嘅粉漿度。而家呢，就到咗做椰漿呢部分。但我呢度100克馬蹄粉啊，咁呢就配400克嘅椰漿，呢度1支400克啱啱好嘅。咁呢，我哋喺倒椰漿之前呢，一定要搖勻一下佢喎。我哋喺倒入椰漿之前呢，用刀或者係用開瓶器，要開2個眼，咁樣先好倒出嚟嘅喎。跟住呢，再加入200毫升嘅純牛奶，跟住再加入1支呢個雀巢煉奶，成支都擠埋入去。加煉奶呢，就唔需要再加糖啦，而且佢嘅味道更加香濃啲啊。因為呢一兜漿呢，椰漿啊、牛奶啊呢啲都係比較結一啲嘅，咁呢，所以呢，就唔需要再搞生熟漿噶啦。同樣嘅方法過一個篩，咁樣呢，就保證佢唔會有顆粒感噶啦。剩低嗰啲如果唔溶化嘅話呢，再用鏟仔咁樣隔佢就得噶啦。蒸盤呢，我就提前放入去蒸熱咗嘅。如果滴咗有水入去呢，我哋抹乾佢。跟住呢，就係先放入焦糖呢一層嘅，佢嘅厚薄度呢，根據自己嘅喜好嚟放就得啦。冚翻個蓋，大火蒸佢3到4分鐘就得噶啦。蒸到呢完全透明晒呢，就證明蒸熟咗啦。如果仲有白色嘅部分嘅話呢，就證明未蒸熟。所以呢，要完全透明咁先可以蒸第2層嘅。第2層呢，就係椰漿呢部分，我哋盡量係用同樣大細嘅湯殼，咁樣分出嚟嘅一層一層啊，睇上去先夠均勻嘅。蒸嘅時間呢，同樣都係3、4分鐘呢就熟噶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1層焦糖、1層椰漿咁樣去蒸。每一層嘅份量相同，時間相同，呢個過程呢，我哋就俾翻少少耐性就得啦。到咗最後一層呢，都係用焦糖嚟冚面嘅，因為呢，咁樣做出嚟嘅千層糕啊，先夠好睇㗎喎。好啦，最後一層都蒸好晒，我哋要將佢完全攤凍咗，咁樣先好脫模㗎喎。你哋快啲睇下 ，Q 彈彈咁嘅樣，真係好想食一啖啊！跟住呢，我哋先將佢切成長條咁樣嘅形狀。再切成自己中意嘅大細就得啦。哇，你睇下
呢個焦糖色啊，真係好吸引人啊！睇下 Q 彈彈嘅，如果你都學識咗啊，你都快啲做俾屋企人試下啦！嚟，趕緊試一下。哇，我也來嘗嘗。這個比外面賣的香太多了。好好吃。你知道為什麼嗎？因為我整罐椰漿都放進去了。真材實料，果然不一樣。如果是外面買的那種呢，肯定就沒那麼捨得放，因為畢竟成本在那裡。所以這些東西還是自己做的好吃。自己做的香很多。對吧？太好吃，我要再吃一把。好香，色澤也好看，味道也夠香，真的很值得大家去試一下的。